81蚊一隻燒鵝，睇住佢新鮮斬開㗎，哇！上到嚟好香啊！由呢個斬完咧擺盤啦，到上嚟咧5分鐘㗎咋，應該中間冇得再做偷雞嘢㗎啦。我哋依間嚟二刷九記路邊雞，我哋今次咧係會食3到4人餐嘅呢個套餐啊。玫瑰豉油雞半隻份量都 OK 大啊，唔會太過細嘅。椒鹽香酥蝦、古法清蒸鯇魚，條魚咧就都幾大下嘅，滋味陳皮骨。咁上到嚟咧，連隻碟都係熱辣辣㗎。時令青菜俾嘅咧係生菜啊，精美點心係4件沙琪瑪，每一件都好大件㗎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，今日會帶大家食一間性價比超高嘅餐廳啦，81蚊一隻燒鵝，仲有142蚊嘅4人套餐添啊，個個。我哋要食嘅係九記路邊雞，最近地站呢係5號線或者係6號線地鐵坦尾站 I 出口，步行700米。九記路邊雞最出名嘅呢係白切雞啊，係廣州10大名雞之一。不過白切雞我哋之前呢就已經拍過啦，今次呢我哋係會食2餐㗎，拍佢嘅超高性價比燒鵝同埋套餐啊。下晝嘅5:48到嚟咧係已經幾黃下噶咯，呢個咧就係佢嘅就餐環境啊，坐到好多台客噶啦，咁仲有啲卡座嘅添啊，卡座嗰啲咧係叫做功夫茶，茶位費一般係貴一啲嘅，咁普通圓台呢啲就係普通茶位嘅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，呢度最出名嘅咧係白切雞啊，有九記雞皇啦，75蚊半隻，148蚊一隻。特靚谷康雞99蚊半隻，198蚊一隻，仲有紅葱頭雞皇、紅葱頭谷康雞嘅，咁仲有其他嘅招牌菜式㗎，金牌燒鵝78蚊一例，紅雲五秀拼盤138蚊一例，紅雲三寶拼78蚊一例，玫瑰豉油雞75蚊半隻，九記鴛鴦雞148蚊一隻，白切沙姜無骨豬手58蚊一例，豉油黃乳鴿42蚊一隻，滷水鵝翼68蚊一例。之後咧就係呢開胃前菜啦，由16蚊到25蚊，粉麵主食咧就由38蚊到48蚊嘅，仲有唔少嘅點心添啊！之後咧就係佢嘅酒水飲料啦。咁除咗呢頁之外咧，後面仲有唔少嘅菜式㗎，你睇睇，有各種嘅生猛海鮮啊，係市價嚟㗎，仲有唔少嘅蒸點啊！呢個啫煲咧就由38蚊到59蚊，仲有啲明火靚湯68蚊到688蚊嘅，有唔少嘅炒菜可以揀㗎喎。價錢咧就由33蚊到88蚊。燒鵝同4人餐咧都係響抖音上面買套餐券㗎，抖音上面點擊團購，再搜索九記路邊雞就可以睇到㗎啦。咁上面咧係有好多套餐可以揀㗎噃，性價比咧就高好多啦，就按自己嘅需要揀就得㗎啦。古法深井奶料燒鵝一隻啊，先至賣81蚊就咁平嘅，要自己試味道得唔得啦？好順利咁樣落咗單啦，唔會因為我哋食啲嘢咁平啊而態度差或者為難嘅，態度都幾好下㗎。咁老闆佢哋咧係講粵語嘅，員工咧就有啲係講普通話嘅。咁有好多人咧就話驚我哋買一隻燒鵝，但佢俾唔夠一隻燒鵝我哋嘅。咁但係呢度咧係明廚嚟嘅噃，睇住佢劏呢隻燒鵝嘅喎。咁我全程咧你有興趣可以睇住佢斬佢添喎。咁俾咗幾多你心中有數㗎？坐喺側邊位度全程及實佢。睇住佢斬嘅，佢真係冇偷雞喎，成隻燒鵝俾齊我哋㗎。我哋已經坐喺側面偷睇佢啦，唔係光明正大棟住台機喺佢面前㗎啦。咁都冇偷雞，應該真係唔會偷雞嘅。81蚊嘅深井燒鵝，睇住佢新鮮斬開㗎，哇！上到嚟好香啊！由呢個斬完咧擺盤啦，到上嚟咧5分鐘㗎咋，應該中間冇得再做偷雞嘢㗎啦。咁我哋睇睇隻燒鵝啊！今次咧係冇叫佢留髀嘅，斬開咗嘅，所以就冇平時嗰啲咁激情嘅畫面啦，但係都可以感受一下嘅。啲肉咧係比較多，就不過個燒鵝皮咧係凍㗎噃，而且有少少腍嘅感覺喎。咁我哋係開咗店一段時間先至嚟嘅，唔係話啱好5點鐘守住佢開門嗰種啊。少少味道啦。超大嘅一隻燒鵝，有香味就比較誘人嘅。食落去咧，我食嘅係髀位比較靠下邊嗰節，有啲咁多嘅核，因為可能唔係新鮮出爐，啲汁咧有啲流失咗啊，個皮又顯得唔夠脆啊，顯得就有啲普通咯。不過睇在81蚊嘅份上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原諒嘅，因為佢啲肉咧都幾有肉香味㗎，有啲咁多鮮味㗎，唔係好差嗰種鵝嚟㗎。
我哋咧係喺佢開咗店1個鐘頭之後咧，先嚟食呢隻燒鵝㗎，所以呢隻燒鵝咧唔係新鮮出爐嘅。咁佢做嘅咧係傳統嘅燒鵝皮啊，傳統燒鵝皮咧新鮮出爐食嗰陣時咧好正，但係只要擺一段時間咧，佢就會好容易腍啊。呢個係弊端嚟嘅，但係就會覺得純天然一啲咯。佢配咗呢個酸梅醬嘅，點一點試試，睇下會唔會有幫助。酸梅醬咧都比較普通少少咯，嗱冇酸梅嘅入邊係味道咧就真係偏酸嘅，質地咧有少少似嗰種果汁咯，偏稀嘅，咁啊少少嘅酸味咧係唔會幫你哋鵝有加成嘅咯。但係81蚊啫喎，咁大一碟嘅鵝喎，真係冇病冇痛唔臭，有鮮味嘅鵝，我覺得都係抵食嘅。睇得出佢呢隻燒鵝嘅肉質咧係比較靚㗎，其實食到佢脂肪嗰部分咧係會真係有嗰種鵝嘅鮮嘅甘香味嘅，只不過呢隻唔係新鮮出爐，所以就冇爆油啊爆皮嘅口感，導致咗嗰個感覺咧會差啲嘅。平時我哋點解推薦你哋一定要新鮮出爐啊，或者等人哋開門去嘅原因啊？出品咧同後面係唔一樣㗎。呢間做嘅呢種平價燒鵝呢，其實喺咁多依家嘅平價燒鵝店入邊呢，算係比較好嘅做得。佢揀嘅燒鵝呢，係比我哋之前食過平價燒鵝嘅翠城嗰間出品嘅燒鵝呢，仲要靚一啲啊！佢個鮮味呢會明顯一啲㗎。只不過今次真係唔係新鮮出爐嚟食咯，所以就會差到少少啦。建議大家嚟試嘅話呢，就揀5點鐘啱開門嗰時就過嚟啦，嗰陣時肯定好正啊！雖然佢下半身嘅鵝肉咧個皮唔夠脆啊，但上半身嘅鵝肉個皮咧係脆嘅噃，又幾好食喎！脆嗰陣時，呢隻咧就上比嚟嘅，咁佢皮咧仲保持到有脆嘅口感啊！咁睇得出啦，啲肉咧係有得咁多汁㗎，唔係好乾嗰種嚟㗎，只不過係啱好唔係新鮮出爐，所以食上去口感有啲啲蟹啫。但係佢都會有鵝嘅鮮味啊，同埋有少少爆油嗰種肉香味嘅，所以都 OK 好食㗎。先收81蚊啫喎，呢個價真係抵到爛啊！其實依家咧廣州係有好多餐廳都做呢種特價燒鵝嘅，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太擔心佢嗰個安全問題嘅。只不過係我哋廣州嘅禽類咧又進入咗下一個階段啫。計呢個20-30蚊一隻雞之後咧，有呢種咁平嘅燒鵝咯，常態化㗎啦已經。佢出品咁高級嘅咩？請埋大師傅出嚟擺盤嘅喎。原來平時呢啲擺盤咧唔係現成嘅喎，係真係師傅自己執嘅喎。一大個鋼盤全部都係呢啲花材啊，唔係大師傅仲操作唔嚟添嘛。細嗰啲咧幫佢唔到啊！燒鵝下邊咧就有好多好多嘅竹糕粉啦，連飯都唔使點啊！咁佢呢個竹糕粉咧嘅就隻比較多嘅，所以係比較似係竹糕粉嘅，應該唔係其他粉嚟㗎。佢嘅竹糕粉夠滑啊，而且有米香味，點滿晒個燒鵝汁之後咧，好正㗎！所以呢份嘅份量咧係比較大㗎，2個人嚟食係會真係飽果籠㗎，3-4個人嚟食都得㗎。大家睇唔睇到佢肉上面咧係會反住啲彩虹色嘅光澤㗎？有彩虹色嘅呢啲肉咧都係好新鮮㗎，而且咧師傅刀工係唔差㗎，把刀亦都夠晒鋒利啊，咁樣先可以出現呢咁彩虹色嘅肉質㗎咋。食呢個燒鵝咧係要加一個正價菜㗎喎，咁我哋咧就揀咗燉湯無花果筒骨燉雞。我哋嘅無花果筒骨燉雞一大煲㗎，感受下係咁大煲嘅，呢隻我手嚟㗎，好誇張。咁打開嗰陣時咧係會聞到有雞湯嘅香味嘅。表面咧係浮咗有唔少嘅油㗎，咁啊而家滗起啲湯料睇睇有幾多料啦。哇！又真係有幾多無花果啊！今年無花果升價好多啊，就細細粒呢啲啊都要30幾蚊㗎，靚品質嗰啲咧要去到50-60蚊㗎。至於大嚿嗰啲咧仲貴添啊，而且係冇貨嚟啊。咁擺嘅咧就其實唔算好統軍咯，似係瘦肉多啲咯。雞咧係半隻，仲放咗好多嘅瑤柱啦、紅棗啦、薑片啦。仲放咗一粒大嘅無花果添啊，已經搣開咗啦，配咗一碟辣椒豉油嘅，可以點住湯料食咗佢嘅。金黃色嘅湯，表面飄嘅油咧係稍微比我哋平時飲嘅湯多啲嘅，因為佢擺咗大半隻雞落去啊，咁一隻咁樣喺入邊連皮帶肉一齊燉咧就會比較多油出嚟嘅，正常。而且阿姨滗湯料嗰時咧就唔夠仔細，佢唔會撇咗啲油先嘅，佢真係直接咁樣滗湯料啊滗湯㗎咋。所以如果你介意油嘅話，就要制止佢自己撇完油再等佢滗，或者自己滗。呢個湯幾好㗎，飲唔出佢有明顯嘅味精味㗎，主要咧係雞嘅鮮味啊，都幾鮮下幾香下㗎，肉香味夠濃啊。咁仲有咧就好清甜嘅各種無花果嘅味道啊，都幾真材實料㗎，份量係真係有啲大咯。呢煲湯加埋呢隻燒鵝，建議4個人嚟食啦，真係，如果唔係有啲嘥料啊，份量太大啦。食飽就埋單啦，尾數咧係現場俾咗66蚊嘅，就係個湯錢同埋個茶位錢。因為份量太大啊，我哋打包咗燒鵝同埋個湯㗎，可以宵夜啦。
我哋依間嚟二刷九記路邊雞。我哋今次呢係會食3到4人餐嘅呢個套餐啊，睇睇入邊包含咗啲咩嘢啊！嗱，有個招牌菜2選1嘅古法燒鵝或者係玫瑰豉油雞啊，仲有6揀3嘅炒菜啊，分別呢就係椒鹽香酥蝦、古法清蒸鯇魚、頭菜鹿茸菌蒸牛肉、招牌咕嚕肉、滋味陳皮骨、勝瓜雲耳浸魚腐，仲包咗時蔬啊！咁仲有一款嘅精美點心啊！參加打卡活動呢，仲會送可樂添啊！包咗茶位費同埋停車費㗎啦。咁呢個套餐我哋買嗰陣時呢，先至142蚊㗎咋，一般提前買呢都係會平幾蚊㗎。椒鹽香酥蝦一份嘅份量呢，好似係有少少細嘅噃，就咁得10隻蝦咗緊啫喎。不過啲蝦呢都幾粗下嘅，睇睇嗱，大隻蝦嘅，得咗個頭嗰度嗰部分唔食得嘅。都做得算幾仔細嘅咧，而且每一隻咧都係暖公蝦嚟㗎，感覺上都應該新鮮啩。依家咧先啱開門嘅咋，佢落嘅油咧就唔算多嘅，咁啊隨便咁夾起咗咧都睇到佢下邊冇咩油㗎。睇夠就開餐啦，都幾大隻蝦。外皮都睇得幾脆啊！炸透咗之後咧，個皮咧就好似紙一樣咁薄，一咬咧就開啦。仲有入邊新鮮嘅蝦肉嘅，都有汁嘅，都幾鮮味。佢除咗椒鹽之外咧，仲擺咗好多嘅蒜啊、炸蒜啊。不過食落去咧就冇乜蒜嘅香味喎，椒鹽味咧就幾明顯下嘅，鹹鹹地咁樣咯。咁佢叫香酥蝦，又確實算香酥嘅，就係份量有啲細，同埋出品又唔算話好驚豔啊、好頂尖咯，就中等水平咯，冇咩問題，夠鮮味，食自然嘅味道。不過都係要讚一讚佢嘅，佢俾嗰啲蒜咧係真係炸蒜嚟㗎，又要人手堆、人手炸㗎，唔係嗰啲麵包糠嚟㗎。滋味陳皮骨，咁上到嚟咧，連隻碟都係熱辣辣㗎，聞到有好香嘅陳皮味㗎，不過係九製陳皮嗰種味咯。咁睇到佢有唔少嘅陳皮粉滲咗呢啲排骨上面嘅，排骨咧就炸到金黃色㗎啦，下邊咧係鋪咗啲脆脆嚟吸油嘅，一嚿排骨都幾大㗎。俾嘅而且係肋骨部位啊，好多都係呢種細嘅或者係白色嗰種肋骨嚟。呢度有濃郁嘅冰鮮味同埋呢個陳皮味碰撞出嚟嘅好奇怪嘅味道，即係唔難食唔臭，但係佢就好奇怪，每一吸就覺得有啲難受嗰種咯，好複雜嘅一個味道，唔係好新鮮嘅味道。佢調味咧係鹹香嘅，不過呢個鹹咧係有啲過分嘅。就算食完之後咧，飲啖茶咧，之後都係成口都覺得係鹹嘅咯，有啲犀利。個肉香味咧，基本上係俾佢冚過晒啦，就覺得一陣好濃郁、特別濃郁嘅陳皮味，之後就到勁鹹嘅味道，之後就有少少嘅反翻嗰個凍肉嘅味啦，就有啲複雜。雖然唔臭，但係就係覺得有啲難接受咯。呢個菜有啲奇怪，唔係好識欣賞。時令青菜俾嘅咧係生菜啊，俾咗好多好多嘅洋葱。同埋有好多嘅豉油啊，吸夠油水之後嘅青菜咧就比較透明有光澤，睇上去咧就幾靚下嘅。呢個味道好正常喎，味道又幾正常喎，而且咧係新鮮滾熱辣上嚟嘅喎，食到落嘴咧都仲係暖粒粒㗎。啲菜都幾爽脆啊，冇話煮過濃嘅，揀嘅菜咧又唔會太過老，冇根嘅。味道就係青菜嘅味道咯，個豉油咧係調過嘅，少少啲嘅甜咧就最啱搭呢種白灼青菜嘅啦。未食青菜本身嘅味道嘅就冇咩特別調味㗎。呢碗青菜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噃，俾嘅係嫩嘅部分，所以食落去咧口感唔差嘅，幾好食㗎。玫瑰豉油雞半隻份量都 OK 大啊，唔會太過細嘅，而且咧係有做擺盤嘅，睇上去都幾靚下㗎。聞上去咧就有豉油味。個豉油嘅味道咧係調過嘅，少少啲嘅甜味咯。睇睇呢個豉油雞啊，都幾緊實㗎佢呢個，而且咧冇咩皮下脂肪，睇上去咧就好爽滑啦。咁吸滿晒啲豉油之後咧，顏色係咁樣嘅，稍微有啲黃㗎。咁骨髓嗰度咧睇得出佢係全熟雞嚟㗎，咪死死嘅味道啦。呢度啲豉油雞都幾出名㗎。有幾嫩喎！皮爽肉滑，肉又夠多汁，食落去咧個肉咧幾緊緻飽滿嘅喎，一啲都唔鞋喎，而且一咬咧就開㗎啦，仲要唔攝牙添，口感係幾好下㗎。佢係鹹甜調配出嚟嘅豉油啊，
少少啲嘅甜味咧係可以帶動雞味嘅，但係嗰個鹹味咧有少少太過明顯同埋太過搶風頭啦。感覺呢個豉油落得偏多咗啲咁多多啊！好處咧係會令到豉油個香味比較明顯，壞處咧就影響咗個味道，我覺得唔算好平衡咯。個味咧調得鹹咗少少啊！既然呢隻雞咁正，梗係試埋佢雞胸肉啦。嗱，雞胸肉咧肉質係咁樣嘅，都係紮實飽滿嘅，有汁啊，冇咩皮下脂肪。佢嘅雞咧就唔會切得太過大件嘅，比較方便食。估唔到，好耐冇食過呢啲咁老嘅雞胸肉。我要俾啲牙力你咬佢。雞胸肉嘅雞味咧係比較明顯嘅，佢甜味咧真係好帶動到嗰個鮮味啊！但係真係嗰個豉油嗰個鹹味太明顯啦，解膩之餘已經鹹到有少少苦啦。呢個雞胸肉嘅口感係真係有啲老、有啲鞋、有啲柴啊，好難咬啊，而且好閃牙。好耐冇食到呢種咁嘅雞胸肉啦，但係個皮咧係好爽嘅，就係個肉質有少少唔係好得咯。古法清蒸鯇魚，條魚咧就都幾大下嘅，夠3到4人食嘅。不過呢條魚嘅新鮮度咧好似麻麻地喎，你覺唔覺啊？嗱，蒸完出嚟呢度咧，同我哋平時講嗰種自然攣曲咧係唔同嘅，佢係稍為太過平啦，所以就覺得唔夠新鮮咯。咁睇睇啲魚肉係點樣㗎啦，手感都還可以，係嗰種熟得啱啱好嘅感覺嚟嘅。之後咧就俾大家睇睇佢嘅魚肉啦，咁樣嘅。都 OK 嘅，試試味道咯，放咗好多嘅薑葱嚟調味㗎。咁我就開餐啦。都幾香㗎噃，都幾滑啱，冇咩大問題，就落個油可能有少少多咯，食落去咧。成個口會覺得點解咁成圈都係油油地、黐黐地嘅感覺咯。就普通嘅蒸魚咯，條魚就唔算話非常之鮮咯，因為普通嘅鯇魚啫嘛，連吊水都唔係，就咁咯。鯇魚咧就比較多骨嘅，食嗰陣時咧就要注意安全。咁佢呢度蒸咧係蒸得夠熟㗎啦，亦都唔會有太過老嘅，所以口感咧都嫩滑㗎。咁鮮味嘅話咧，因為條魚唔係非常之新鮮，亦都冇吊過水，所以個鮮味咧係差咗啲啲嘅。就係一個比較普通嘅家常嘅清蒸鯇魚咯，冇咩出錯嘅地方，亦都冇咩特別差嘅地方。熟得咧係啱啱好㗎，所以啲魚肉咧唔會太過老，唔係㗎，都唔韌㗎，都嫩嘅。佢嘅新鮮度差啲啲，係真係淨係差少少嘅啫，唔係話嗰種即係死咗好耐嘅魚啊，都 OK 㗎，肉質冇咩大問題㗎。精美點心係4件薩琪瑪，每一件都好大件㗎噃，你睇睇。咁巨型嘅薩琪瑪，佢做嘅呢種比較蓬鬆嘅薩琪瑪，亦都係比較現成嘅樣嘅薩琪瑪咯。大家就應該見過，亦都食過啦。味道嘅話咧，就應該係甜嗰類咯。咁佢除咗睇到有少少嘅糖漿同埋呢個薩琪瑪粒之外咧，係唔見有其他嘢嘅，冇椰絲啦，亦都冇咩果仁片嘅，就係一個普通嘅薩琪瑪咯。不過咧就真係好大嚿咯，巨型到咁誇張，有4嚿喎，試一試嘅味道啦。啲糖有啲黐牙咯，咁佢口感就比較蓬鬆咯，唔會太過分嘅甜味嘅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冇問題嘅常見嘅薩琪瑪，冇咩特色，就係用喺呢個所有嘅食物之中都唔出彩嘅嘢。黐牙之餘咧，其實佢喺入邊咧係會有少少椰絲嘅喎，所以係會有少少椰子嘅香味喺度㗎。不過佢嘅糖咧就真係有啲啲太過黐牙咯。口感都算鬆軟嘅，但係因為太黐牙啦，所以冇辦法享受喺呢個鬆軟之中咯，就會一直覺得做乜黐住晒隻牙咯。佢嘅蛋香味咧唔算好明顯嘅。呢度嘅81蚊一隻嘅燒鵝咧就真係好食又抵食啊！不過呢個四人餐咧就麻麻地啦，都係嗰句啊，抵食咧就唔代表好食嘅。咁所以咧就話有時你見餐廳好旺啦，特別係好多啲退休嘅哥哥仔啲排隊嗰啲餐廳咧。旺係因為佢抵啊，好似今餐4人餐啦，佢先至圍到20幾蚊一個餸啫喎，仲要唔使洗碗喎，嚟到坐低就有得食咯喎。咁佢啲材料咧又唔會話好差嘅，都新鮮嘅，只不過出品實在係太過普通啦。所以到底你係為咗食飽肚而食飯，定係為咗想享受美食而食飯，大家就要諗清楚啦。抵食唔一定就係代表好食㗎，多人都唔一定代表嗰間餐廳咧出品勁㗎喎。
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